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oliday 啊。今日咧同大家去澳門，喺鏡頭入邊呢個係我阿婆。我喺澳門食豬扒包啊！你淨係食豬扒包咁少咋？好多嘢食啊！除咗豬扒包仲食肥咩？豬啊！而家去食豬扒包先啊！你唔係去賭錢咩？唔玩啊！即係咩？你唔係一心熱愛賭錢玩莊閒嘅咩？冇呢啲啊戒賭啦，斬手指啊，阿婆！我冇斬手指。搶咗呢個片嚟個阿婆，豬扒包，幾開心，即刻抌低好啲。大件嘅豬扒包，你都未睇，好大件嘅豬扒包。睇下有幾大件。哇！有豬扒有雞蛋啊，係喎，好多呢個係好似大件咗啊！好味。喎。搭咁耐車就係嚟食呢個世紀豬扒包，同飲杯咖啡，點好味法啊？形容下。好味咯，又好香又滑。又滑添啊！豬扒包多唔多汁啊？多啊！真係好味道啊！幾正啊！好味。喺澳門食葡卡啊，幾正！冇麻雀打啊，走過嚟食啊！阿婆你好適合做嗰啲 YouTuber，你講得好過我啊！我點乜講？點啊？呢個葡撻有幾好味啊？好滑，好正，好鬆脆。哇！幾多形容詞啊？食到入邊個餡味啊？食咗啦，梗係有個玩蛋喎，幾滑啊！個蛋黃靚啊！好正，好正，好正！哇！食咗個豬扒包，頂肚都要食啊！我要呢個廣告我賣咗，你哋要俾錢啊！呢間鋪頭啊，俾啲錢俾我飲下茶。食完蛋撻又食雞叉雞咩豬翅啊？雞絲翅啊！雞絲啊！雞絲啊翅啊！攞嚟睇下，俾大家。好正，你睇下哇！個雞絲翅好多雞翅啊！食啖嚟睇下。睇下好唔好味先啊！嗱，啲翅啊好正啊！嗱，我畢咗好多翅啊嗱，啊，誒好好味道啊！好正，好正，好正，好正！係咪推介大家啊？呢個大家食啊，你幫襯下啦，澳門人。我哋呢個嚟試下。给100那个，你怎么样啊？想着没有？你呀？有猪肉的吗？好唔好味啊，阿婆？呢個香口哎呦， sorry 啊！唔試啊！好味椒啊！腍啲喎呢個，靚句句好味啲。呢個香口椒，巨記啊嘛，梗係啦，翻嚟呢度。巨記啊！望下，一翻有薑汁撞奶、雙皮燉奶同埋冰花燉蛋。好，阿婆，我而家俾個指示你，每樣同我我。杯碗碗試下，睇下好唔好味道先。好啊，試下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咩啊？你想試邊個啊？呢個係咩啊？燉奶。燉奶嚟啊，雙皮奶。啊，試啊！真係少少喎。睇下好唔好味？嗯。眯埋眼食㗎，好味道，點好味法啊？好味道，好味道又夠滑，又係夠滑。嗯，有奶味。呢個係咩話？冰花燉蛋。誒，呢個冰花燉蛋係我嗰個燉蛋呢個。燉蛋有冇蛋香啊？蛋黃，佢話好奶㗎。咦，咁樣又正，點正法啊？正到又滑咯，又香有蛋味咯。嗯，呢個咧薑汁啊？薑汁撞呢個薑汁，呢個就係阿婆嗰個啦。汁燉奶都好正，好都好正。味道。咁你我梗係中意我嗰呢個薑汁燉奶啦，好滑好香，好多薑味，中意薑味，老人家驅寒啊！好正。人哋知你以前嚟澳門係做我咩？未行過嚟呢度，
你掛住去賭得未啊？係咪成日去葡京賭博，輸晒啲身家啦？係咪啊？輸晒唔講啦，唔講啦，輸晒啲身家啦。第一次嚟行呢個啲嚟到澳門去啲咁清幽嘅地呢度方，可以起咗冇幾耐啫。我唔知起咗幾耐啊。起咗冇幾耐啊。咧唔使驚啊，輸錢咧行過嚟呢度啊，跳落去啊，咁浸你唔死啦。你又知行過去睇下，又有得幾靚，自然嘅呢啲唔係養㗎，阿婆。係養㗎。阿婆幫你啦，坐攰啦，唉，唞下啦，大佬。幫你影張相啦，有咩好影啊？影嚟都冇用。影嚟都冇用，預備1、2、3，嚟多張1、2。帶你嚟澳門唔係冇錢，有啲咁嘅嘢。我聽你頭先晏晝嚇死人啦，過幾多關過幾多關喎。我同佢講賭錢嗰壇嘢，我問佢，我話我1000蚊輸咗，跟住咧我第二鋪應該擺幾多錢落去？第二鋪擺3000蚊，跟住咧如果我都輸咗，咁我第三鋪咧就可以擺5000蚊。咁5000蚊如果贏咗嘅話，我實際咧就賺咗2000蚊。有1000蚊係1000，計錯數啊，係啦，跟住賭徒，你5000蚊擺落去博你1000蚊博嚟做咩啊？ 5000蚊落去1000蚊人哋博失7000人落去，回翻本回咯，翻你係贏3000。回翻本你唔好理我回翻本，回翻本博嚟做咩啊？哇回本都博唔通我輸啊！啊，梗係博贏啊，我戇都係贏啦，贏1000咯，居！你贏1000有鬼用？都係贏啦，大佬，唔係梗係冇用啦。係係講。呢個係澳門嘅夜景，好靚啊！我係今日唯一嘅贏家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冇賭錢。係我阿婆輸咗500蚊，我輸咗500蚊，所以唔鼓勵大家賭錢。冇賭咪就係贏家咯，係咪耶？我哋食魚翅啊，呢個係中歐翅，呢個大歐翅，唔知有咩分別？幾廿蚊就好平啫。食翅啊，唔講嘢。輸完500蚊冇嘢講啦。呀！開唔開心啊？難得今日去澳門，唔開心啊，輸咗錢啦。但係食嘢好開心喎，啱食嘢啱開心啲咋？食嘢開心啲咋？係啊，要精而家神。翻到嚟香港啦，係咁多啦，下次見啦，你話拜拜。拜拜。